誒，最近你嘅工作點啊？update 下。哦，最近我嘅肺冇咩好啊。有咩肺無啦啦冇咩好？你得到感冒咩？Covid 啊？唔好嚇我啊！哦，每一日都俾老細招入去照肺咯。你覺得照咁多肺，你嘅肺會好咩？咁慘啊！做咩無啦啦會照肺？我唔知啊，你中意幾時照就照咯。我乜冇變啦，我幫唔到你。最近我同你嘅心情都差唔多一樣噶啦。啊？做咩咧？我最近滯滯地冇咩食得落啊，成日 lunch time 都食唔落啊！哇，咁樣你有冇睇醫生？即係胃唔舒服啊？滯啦滯，因為唔想食嘢咯。胃唔舒服？唔係，唔知係咪最近我成日因為唔知我老細叫我入房，同埋我同事俾我啃咗隻死貓。哦，嗰個死貓應該好大牙噶喎。好大隻啊，好難啃啊！不過冇變咯，啃都要啃落去咯，係咪？為咗工作有咩變？係咪？唉，真係搵食真係艱難，真係揾食真係難啊！艱難。